同阿 Helen 傾偈嘅時候咧，你都講過啊，你哋個 exposure mainly 都係喺病房啦。咁啊，可能喺 community 啊或者啲 clinic 啊，相對地嗰個 exposure 係相對地係冇咁 cover 到嘅。有啲唔同嘅護士其實有唔同嘅即係崗位去做，即係除咗醫院之外，另外就係診所。咁可能喺嗰度嘅時候，你哋會多啲 exposure。你覺得呢個安排，如果有呢一啲安排，雖然未必可以好多時間，因為始終最重要嘅都係喺醫院啦。咁但係有一啲嗰啲嘅安排，你哋會覺得會唔會好啲定係點樣？咁我覺得梗係會好啲啦，梗係會一定會好啲，因為我哋真係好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喺個病房度工作咯，即係可能實習嘅時候咧，大部分時間都係輪住病房，但係又係因為我哋冇牌嘅關係咧，咁我哋做嘅好多嘢其實同真正出嚟工作嘅時候嘅護士嘅工作係好個範圍係好唔一樣咯。咁可能我哋要處理好多文書上嘅嘢嘅，做護士要處理好多文書上好多 document 嘅嘢，但係我哋做學生嘅時候其實好少會掂到咯。我哋可能真係淨係做一啲 practical skills 啦，咁可能又因為一啲 practical skills 之前出過事，咁所以咧就我哋冇辦法做，咁然之後咧就會相對嚟講學習機會就會少咗啦。護士係涉及好多唔同嘅層面啦，即係唔單止喺醫院咯。喺診所啦，跟住 community 啦、老人院啊等等都有好多，但係我哋係冇見識過咯。明白明白。咁你覺得如果你會期望一個立法會議員，即係嚟緊嘅立法會議員，佢可以將乜嘢嘅你哋嘅聲音點樣帶入去議會，或者係令到嚟緊，因為其實未來嘅醫療系統一定係屬於你哋㗎啦。即係你明唔明？我哋而家做嘅事情唔係即係唔係為咗自己，係為咗你哋㗎啦，一定係為咗你哋，因為你會覺得啊，你個願景或者你嘅期望喺護士發展度係會點樣樣呢？我自己嘅期望係希望各位護士嘅同事都可以即係工作壓力唔會咁大啦，同埋佢哋嗰個 workload 唔好咁重咯。而家好主要嘅問題就係我哋覺得人手係唔係好夠嘅，咁但係咧就可能好多唔同嘅因素啦，即係無論係經濟上定係點樣，即係可能有好多人手都係迫於無奈咁樣要削減緊嘅，即係可能有啲 part time 嘅註冊護士啦，又或者我哋呢啲學生嘅 part time 啦，咁其實都係有啲 cut 緊嘅現象咁樣啦。即係想呢個成個醫療界，除咗護士可以關心病人之外，都要好好保重自己嘅身體咁樣咯。其實人手不足就導致咗好多問題啦，即係啲病人可能都得唔到好全面嘅照顧，咁多啲人咧，咁病人嘅輪候時間咧都會短啲，即係相對地短啲，因為而家係好長啦。有啲可能冇咁 urgent 嘅病人咧，佢哋就會一直等，咁咧就嗰個等待嘅期間咧，其實係好辛苦嘅。人手壓力係呢個好重要嘅事情嚟，即係因為我覺得係都需要處理，同埋你自己講壓力嗰個問題，我都會覺得其實唔容易嘅，真係需要大家真係諗一諗點樣去做好件事，真係好開心。講翻就係因為其實我喺你哋年輕嘅時候呢，冇咁留意一啲政策，以前都係耷低頭就做嘢，冇去。但係如果你哋多啲年輕人去參與呢一啲嘅政策制定呢，其實係好事嚟，因為無論任何政策由佢成即係落即係 implement 到真係去做呢，其實係 in terms of years。希望真係多啲聲音去帶入去個議會，或者令到局方會知道，其實好好嘅，即係亦都好在地嘅一啲睇法。如果你第日有機會再多啲參與喺呢一度，或者你多啲出嚟投票，有多啲你哋呢，就已經好好。12月7號立法會選舉，記記得投票啊！